依相真係叫旺夫相。咩叫旺夫相咧？依相任何男仔同佢一齊嘅話咧，一定起運。師傅，將來老公錫佢係睇鼻啊？拳臂，佢拳臂係好靚嘅。呢個拳臂好得意嘅，呢個拳臂唔係因為父母婚姻好而俾佢嘅。相有兩個結構嘅，一個係遺傳基因嘅，但一個係不知名點解無端都會有咁嘅相。呢樣嘢咧就只係歸咎於喺陰宅嗰度。繼中山風水團之後，粉絲團又有福啦！師公黎風華教授同埋李英財師傅今年夏天再度帶團展開為期10日嘅長江三峽之旅，出發日期為2026年8月17號。今次將會坐上2025年新出嘅巨無霸豪華郵輪美維海船號，遊歷武漢黃鶴樓、花博會、宜昌三峽大壩、重慶打卡8D 魔都，純玩不購物10天團。旅程有機會近距離接近師公師傅，有興趣嘅朋友歡迎打呢個熱線電話37213211食玩假期報名，截止日期為7月31日，名額有限，快啲報名啦！歡迎收睇李英財無所不想，我係主持阿 Kit， 呢位係李英財師傅同埋我哋今日嘉賓津津。師傅，呢個相咧好似五官好鮮明啦，而且我覺得佢有啲灰梧啊，應該點樣睇咧？佢嘅身形係灰梧啲嘅，身形灰梧嘅意思就係佢係手粗腳大嘅。如果女仔嚟講咧，好少個膊骨啊、臂骨咧係咁大嘅，但係佢受得起有餘。佢好似啲外國女人嘅身形。係啊，佢受得起有餘啊，因為點解咧？佢個眉眼咧好有威㗎。係。呢啲眉眼有威，拳臂有配。嗱，依相係真係叫旺夫相。嗱，我唔需要氹你。依相真係叫旺夫相。咩叫旺夫相咧？依相任何男仔同佢一齊嘅話咧，一定起運。即係嗰個男仔會變得越嚟越好。有冇咁嘅經驗啊？以前咩叫起運咧？譬如話個男仔冇嘢做，識呢個咁嘅女仔拍拖咧，我保證咧一定起運，好快揾到嘢做。呢集出咗街，可能好多觀眾揾你嘅。佢個相鮮明喺邊度咧？佢每一個器官，佢都有每一個器官嘅性格。佢係唔似一般女仔嗰種嬌條扭擰啊，甚至咧係左右言他啊，你唔中意嗰啲感覺㗎。係，即係你嗰啲係直頭係就係，唔係就唔係，啱就啱，唔啱唔啱，你唔好搞咁多嘢咁嗰種。冇錯，即係有啲男仔嘅豪氣。係啊，但係你又唔好話佢係女生男相喎，講相好得意嘅。君子問禍不問福，真正一個相咧，其實先睇唔好嘅嘢嘅。但係我開口話呢個相咧，一開口我應該話佢好嘅話咧，咁嘅相咧絕無僅有嘅。佢個相係旺夫相嚟嘅，佢拳臂配，再加上佢生根，佢輕輕托住個印，但又唔係好高。你係俾佢影響咩咧？係手粗腳大嘅啫。但呢啲相咧，佢幫老公咧，佢係幫到貼地嘅。佢唔係話嗰啲咧樣樣依賴晒男人啊！你唔中意，調轉嚟講。你可以咧做好多嘢之餘，實力做到之餘，你又識彈，你又識做，你彈起上嚟咧，你好似隻貓咁樣嘅，好識得衣食住行，唔差㗎呢4樣嘢。係啊，但係你又會識得咧，係上得前鋒去打仗，就走到佢後宮咧，就係去休閒。即係入得廚房出得廳堂，可唔可以咁講咧？都可以嘅，因為我覺得嗰個骨架係因為本身自己做運動員練出嚟嘅，係，但係即係要勤力嘅時候就會認真勤力咯。但係如果你咧要休閒嗰時咧，你可以好休閒。係啦，嗱，我哋先逐樣講佢啦。我哋見得到咧。係你會俾佢唐眉影響咗你睇法，覺得佢唐眉好英氣。但呢啲咁嘅眉一配咗佢呢啲咁嘅膊骨啊、手骨嘅話咧，咁呢啲咧受得起有餘。可唔可以做武將啊？佢又可以做貴妃嘅喎，又可以做嬌妻嘅喎。佢眉形有勢、眉濃，同埋咧有威，而
而佢隻眼咧佢又精靈，所以呢啲相咧佢好多時唔需要學相，佢都好中意做觀察嗰個感覺嘅。係，我中意觀察人哋好仔細嘅嘢咯，即係嗰啲行為啊，好細緻嘅嘢啊咁嗰種咯。係，咁再加上佢額咧，呢啲額如福光，佢個額咧係好開揚、好平闊嘅。嗱，我唔敢講話你係過目不忘，但係咧你係接近過目不忘，你嘅記性係異於常人。我呢個以前好啲嘅，我係疫情之後就差啲啲，係啦。嗱，我就咁樣講啦，有狀態啦，係啦係，有狀態啦。但係你本性，因為我講係原廠設備，你嘅記性好嘢，佢唔止記性好嘢，佢個邏輯性亦係好犀利。所以佢讀書咧，嚴格啲嚟講，你唔係點樣用腦嘅啫。即係讀到書嘅額，佢係讀到書嘅額，但係你又唔係死讀書嗰啲人。咁你讀書唔使點樣用腦，就俾你可以咧，又搞得掂。佢讀書咧，佢只不過係應付咗啲功課題目，考完試之後合格，以上一定係有大學位，而且咧佢讀得一定唔會係好辛苦，而且係邊讀邊玩，邊玩邊讀。我用即係兼顧埋運動咯。差唔多啦。同埋佢個額咧開揚，佢個貴人多。仲有一樣嘢啊，佢嗰個額咧，嗰個附個骨咧，佢係已經係托起咗嘅，所以咧佢係中意做啲嘢咧係有挑戰性啊嗰啲嘢嘅。所以你做運動咧，你有啲運動咧應該有挑戰性嘅。咩叫挑戰性咧？譬如話要同人哋爭嘅，或者要比賽嘅，係要全身喐嘅，係嗰種，而唔會話咧係純粹係自己玩啊跑步啊，唔係嗰啲咁樣嘅。佢咁都未算喎。佢嗰個眉咧好整齊嘅。個眉如果咁鬼死整齊嘅話咧，31歲凌雲晴，人命若鳳32，額有黃光紫氣生，3日3下凡下上，下者水也。佢個眉如果咁整齊，再配佢個嘴係望落合小開大嘅，你嘅運動一定同水有關。我就係游水運動員。而且你嘅游水唔係純粹係運動，而且你仲要你好中意參加比賽。係。你係中意參加比賽，我感覺係有一種競爭啊！我本身就係游咗20年嘅游水運動員，差唔多。係啦，咁中間就有8年係香港競賽拯溺港隊運動員咯。咁啊差唔多。即係都係一啲競技啊，同埋都係好中意比賽挑戰。佢個相因佢眉眼有英氣啊，所以佢係中意挑戰啊，係中意競爭啊。咁佢拳臂佢又靚喎。仲有啊！呢啲咁嘅拳嘅話咧，你係不甘於屈於人下㗎。咁好多嘢咧，你係要做到最好，不但止，而且你係同自己交代。咁即係話，舊年攞到個季軍，今年要攞亞軍，出年要攞個冠軍。你係咁樣去催谷自己嘅。呢啲咧就叫五岳豐隆。五岳豐隆，今世錢財自獲。即係臂拳額同埋下巴，佢5條骨咧，佢都托起咗嘅，所以醫相冇可能旺夫嘅，同埋醫相咧冇可能做嘢咧會借手借腳嘅，同埋冇可能好似啲女仔咁樣咧係假手於人啊嗰種嘅。師傅個嘴咧合小開大，即係笑嗰陣時先所以好大，有咩好處？能靜能動。你靜起上嚟好似隻貓咁樣嘅，你可以咧匿喺個被竇咧自己做嘢。匿喺被竇嗰度唔願喐，但係做嘢上嚟嗰時咧，就好似隻狗周圍走。係嘅。所以佢個嘴係能動能靜，合小開大，同埋咧，如果講到佢個嘴咧，嗰個缺點啦，唔好淨係講優點啦，個缺點咧，嗰把口咧就唔係個個受得嘅。你自己都知嘅，你講嘢上嚟咧，我種咁嘅錐心法咧，2句嘢係錐死人嘅。依家好啲噶啦，因為有唔同嘅即係結果出咗嚟，咁樣係啦，有影響到人咯。你唔係一個重嘅人，所以咧，你只要中一次板咧，
佢就好快會知嘅，係啦。佢個嘴靚喺邊咧？除咗合少開大之外咧，呢啲嘴咧食嘢好嘴刁嘅，邊啲食邊啲唔食，千祈唔好俾佢食啲靚嘢。如果俾佢食啲靚嘢，以後咧再食差少少咧，你都覺得會咯，會誒都會食嘅。係咁啊，都會食嘅。啊，不過嗰個味道就爭咁啲啦，係啊。有得揀就好食啲。係啊，五岳豐隆嘅女性咧，一定有男子氣。所以咧，唔理佢鬥任何一樣嘢，佢一係唔做，一做咗好。不過係唯獨是個額就扣咗你分咧，就係讀書嗰度咧，你就一般。所以咧，求其中唔知咧，係大學畢業咧，你就覺得交咗功課噶啦。點解個額會扣分？我以為佢個額靚，邊度扣分？佢額靚，但係佢額咧扣咗佢3樣嘢。係佢額口個副角骨靚，所以佢嗰個好勝心會比較強，同埋佢係一種領導嘅能力啊咁嗰種嘅。就係額扣咗佢3樣嘢。第一樣嘢咧就扣咗佢額係咁樣窄，所以咧如果咁樣窄嘅話咧，30歲前佢就算佢點樣拍拖都好啦，但係咧啲男仔咧嚟一個佢就彈一個嘅，嚟一個就彈一個嘅，但又唔係男仔對你唔好嘅，啲男仔對你好㗎。啊不過唔知點解你對眼咧就冇嘢叻嘅，最叻係睇到啲缺點嘅。啲優點你又睇唔到喎。嗱我冇講眼角高啊，你講㗎咋。總之你就睇到缺點，你睇唔到優點。兩樣都會睇到嘅，但係所以就邊樣多啲？唔係，但係所以就未必係成為男朋友咯。你係睇缺點快過睇優點，係嘛？即係啊，會睇到，但係同時間都會欣賞優點。欣賞。師傅咁佢多唔多桃花咧？啊多㗎，啊不過咧我對眼好似高咗啲咯。所以咧佢處理桃花咧，佢一唔啱咧，佢就即刻趕走㗎啦。即係佢唔會話同你慢慢拖啊咁嗰啲嘢，因為佢好五岳豐隆啊嘛。將來佢老公會好錫佢，但係呢句嘢咧勝之不武，因為佢而家咧仲係年紀輕。師傅將來老公錫佢係睇鼻啊？拳鼻，佢拳鼻係好靚嘅。呢個拳鼻好得意嘅，呢個拳鼻唔係因為父母婚姻好而俾佢嘅，係因為咧佢本身咧係佢生個相出嚟。嗱，相好得意嘅，相有2個結構嘅，一個係遺傳基因嘅。但一個係不知名點解無端都會有咁嘅相，呢樣嘢咧就只係歸咎於喺陰宅嗰度。陰宅嘅風水裏邊咧，佢俾到佢，只係可以咁樣講嘅。即係陰宅風水好。係啦，只可以講話陰宅風水俾到佢。嗱，一般嚟講，相有遺傳咧，就譬如話，舉個例，父母婚姻好，咁好自然啦。咁女性咧個權柄咪靚咯，因為佢有一種模仿嘅能力，就因為冇人有經驗做人哋老婆噶嘛。咁佢因為父母婚姻好，佢就學曉咗點樣同人相處。咁識得同男仔相處，咁好似，哎呀，你啊同老公嘈完交，你仲滗湯俾佢飲，我點解唔滗湯俾佢飲啫？我阿媽係咁噶嘛。咁鬧佢還鬧佢，咁我滗湯俾佢飲係因為湯對有益啊嘛。我就唔會啦，我就搬出去啦。所以你咪第3次離婚咯咁樣。咁呢個就其實就係每一個人佢自己冇經驗做人老公老婆，而係跟咗父母模式去做，邏輯係應該咁講啦。但係你嘅相係反其道而行之嘅，佢權臂靚。如果純粹用權臂靚嘅話咧，邏輯上面應該係父母遺傳基因就父母婚姻好啦，就所以帶俾佢咧個權臂靚，佢識得同人相處啦咁樣啦。啊，但係佢壓第2樣嘢扣佢分係日月角。你見佢日月角好得意嘅。咁呢度係啊！你有冇發覺佢日月角裏邊咧本身係斜不但止，而喺佢嘅月角嗰度咧有一笪好深嘅色鎖住。我覺得兩邊都好深色喎。你放心，佢右邊深過咗，你見唔見嗱？將佢隔開咗，茶粉都冚唔住啊！佢左邊佢都係深，但係右邊同樣比左邊更深，代表3樣嘢。呢個就係額裏面扣嘅分呢度，所以佢咁嘅權臂一定唔係父母遺傳基因俾佢。父母嘅婚姻關係未必好。呢樣嘢太低層次啦。哦，係啊。佢嘅日月角咧係代表3件事，因為佢已經係包括咗第一佢斜，第二斜得嚟仲係凹落去，
第三，佢個色咧左右都係灰黑，而且佢右邊個色比左邊個色仲黑，覺唔覺得？嗯。所以咧，呢三樣夾埋，第一，你父母嗰個婚姻會唔好嘅，唔好唔緊要。第二，嗰種唔好係怨偶啊。嗱，唔好我咪分開咯，但係怨偶到點咧？你又憎我，我又嬲你咁樣啦。但第三係好難解釋得到。如果當搭識兩個咁樣黑嘅話咧，佢哋就算離婚都同埋一間屋嘅。嗯，全中三樣都中，第三個咯。哦，咪先，佢兩個離咗婚㗎。係啊，但係一齊住緊。但係一齊住㗎。係啊，但佢兩個都係怨偶啊！你唔滿意，我唔滿意你咁樣嘅喎。係啊，你喺咁嘅環境裏面成長嘅喎。係啊，係三條數，呢個壓就扣咗佢呢一個分。但咁嘅成長背景嘅話，冇可能個權臂咁靚嘅。但佢權臂又好鬼靚，佢又好識體會到，如果佢中意一個男仔咧，佢好識體會到個男仔嗰個感受喎。咁如果各位觀眾咧想知道咧陰宅點樣影響我哋嘅面相啦，同埋我哋嘅運程咧，亦都歡迎大家點擊訂閱同埋分享我哋以下嘅連結，報道我哋課程。我哋下集再見。嗱，有一樣嘢咧，我宣佈又好開心嘅。我師傅開一個面相班，我套功夫咧係我師傅教出嚟嘅。咁而家難得咧，我師傅而家係肯正式公開教，因為其實我師傅一路以嚟都冇停過，但佢教嘅係閉門弟子。我師傅開兩班，一班係面相，面相就係佢將佢依70幾80年去睇人嘅經驗，將佢濃縮咗16堂，教你去睇人哋睇唔到嘅嘢。你會睇到咧一個老師傅，佢係點樣可以咧將一套相法係玩到出神入化，點樣可以一語中的。嗱，如果你跟我師傅學面相咧，我送呢本書俾你。呢本書係我10年前寫嘅其中一本專龍嘅書。專龍咧就係講權臂啊嗰種嘅。其實呢本書好得意嘅，呢本書應該賣斷市噶啦。係近排咧出版社老闆咧就叫佢斷咗市啦，跟住佢再版嗰時咧，咁我順便咧我就訂多幾本咧係攞嚟送嘅。嗱，如果你本身你有呢本書，但係你又報我師傅嗰班嘅話咧，咁你可以唔要呢一本，你就同我秘書講咧，去揀另一本係你冇嘅書。嗱，咁啊公道啦。點解要送書咧？送書係因為俾你多份了解，多一份了解嘅啫。同埋留念又好，乜都好啦。但係好老實，我師傅教面相呢20幾年裏邊咧，冇正式公開教過，所以咧真係如果你唔讀咧，我諗你唔會話咧，即係我套面相會叻過我師傅係嘛？我係我師傅教出嚟嘅。仲有你唔好咁擔心咧，就話細佬學唔晒喎，乜物啊，咁咪好似揾笨咯？唔係噶。嗱，有兩樣嘢你唔好擔心。第一樣嘢唔好擔心就係相係一個片段嘅學問，片段。咁即係佢唔同，好似八字啊、紫微斗數啊、奇門遁甲，你要熟晒佢運作先得。有時咧，佢嘅鼻勢代表咗3樣嘢。佢個口裏邊咧個嘴型上薄下尖。咁其實你學一樣嘢，你應該可以將佢掌握㗎。所以呢樣嘢唔怕嘅。第二咧，我同師傅傾過咧，就係當個課程完咗之後，如果仲有人有興趣嘅話咧，你就去我師傅個課室。但係去到我師傅課室就冇咁多人啦。你預計咧係4-5個人啦，4-5個人一組啦，私人教啦，就延續你自己追求嘅學問啦。咁呢個就面相。嗱，第二個課程咧就係風水。嗱，呢2本書，係呢一本書咧係我97年第一本嘅風水書，係29年前。呢一個咧就係00年26年前第2本嘅風水書。我點解會送呢2本書咧？因為呢次我師傅教嗰個係陰陽風水。呢本係我嗰時寫係陽宅嘅，陽宅咧就係間屋裏邊係點樣擺法啊啫。呢本係陰宅嘅，陰宅裏面咧係講咧
好多時咧做墓碑咧有咩常識啊？而呢一次我師傅咧，佢開呢一個陰陽宅咧，就係用16堂時間，將佢嘅經驗教你，用最直接知道咧，原來呢個碑係咁樣睇啊，同埋咧呢個山脈係咁樣行。仲有咧就係間屋26年同27年，原來點樣用佢嗰個九宮飛星？你唔好以為好複雜，佢係用嗰啲最撮要嘅嘢，所以就算你冇底嘅，嗱你都可以學到嘅，同埋好常識啊，好常識去了解一樣嘢啊，又係16堂。咁我點解送呢兩本書？因為嗰時咧，我係將我師傅教嘅嘢咧寫晒喺呢本書嗰度。而家呢兩本書咧，其實已經絕咗版㗎啦，我手頭上冇幾多，但係我送嘅係當留念又好，當乜都好啦。嗱，都係嗰句説話嚇，我個課室個面積係真係有限，其實向外招生係10幾個嘅啫。我課室坐滿晒咧，至多都係40個位嘅啫。而40個位裏邊咧，我自己嘅舊有學生起碼佔咗20幾個位嘅。所以如果你真係報名嘅話咧，就唔該你先早啲報。呢本書你如果本身原來有嘅，你可以咧去選擇另一本，我會俾你去換。但呢兩本書咧，邏輯上面咧係少有嘅。但如果你真係有嘅話，我都應承俾你換。其實當係留念，亦係當係多謝你咧禮遇我師傅啦，係啦。所以如果你要報嘅，課室有限，所以咧以先到為主，16堂，清楚啦。師公黎風華教授慎重要求6月份開設面相班同埋陰陽風水班。面相班將會喺2026年6月14號逢星期日晚上7點開始，一共16堂。參加嘅學員可以免費獲贈由李英才師傅編撰嘅拳臂會相書一本。陰陽風水班就喺晚上8點45分開始，一共16堂。參加嘅學員將會獲得由李英才師傅編撰嘅家居風水2本，一本係講陽宅，一本係講陰宅。有興趣嘅朋友可以 WhatsApp 呢個電話聯絡我哋，名額有限，記得快啲報名啦！